人生係一場生生不息嘅旅程，心懷善意，你會發現人生嚟到最後，依然有能力將愛同埋善良嘅種子繼續發芽，成就永恆。喺我身邊呢就有 Monica 啦，Hello Monica 你好啊！咁我首先要恭喜你先啦，因為我知道你就嚟要結婚啦，恭喜晒！咁另外呢，我都知道呢 Monica 係非常之有善心啊，甚至乎呢最近喺遺囑上面呢訂立咗奧比斯做受益人喎。點解會有咁樣嘅決定嘅？因為我好擔心，如果突然有意外啊，離開咗呢個世界嘅時候，咁自己嗰啲財產點樣去處理呢？咁所以我就覺得需要去有呢個安排。我哋可以幫人嘅話，就盡量去幫人。咁有時好簡單，我好記得有時你喺街嗰度見到一啲盲人啊，我哋真係好簡單，扶佢哋落車啊、過馬路啊，呢啲好簡單，都係一個幫助。咁當然，如果行有餘力嘅，咁去用自己嘅一啲財產去幫助呢啲做更多嘅事工或者項目，咁就更加好啦。咁我都知道咧，你同你伴侶嘅愛情長跑咧都有10年咁長㗎。咁我想問下，你覺得喺你哋呢10年裏邊，中間嘅愛究竟係點樣嘅呢？點樣維繫呢？其實我本身係一個好多眼疾嘅人，我有過視網膜脫落啦，青光眼啦、乾眼症啦，甚至而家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我有嗰個良性嘅飛蚊，呢一刻係良性，但係嚟緊我唔知道我會唔會變做惡性。如果變做惡性嘅話咧，我係基本上係呢段時間我已經唔可以去英國，唔好話結婚，上飛機都上唔到。咁所以但係正正亦都因為咁，我都有為呢件事同我未婚夫再商量。我話你使唔使諗下添先啊，或者點樣？咁佢就話唔使㗎啦，我已經諗好咗㗎啦。由呢度10幾年，我冇見過你病咩，或者做手術咩？咁而家我哋決定咗結婚。結婚嘅誓詞係點樣講啊？無論你點樣疾病，我都會照顧你㗎。咁佢亦都喺當地嘅眼科醫院，亦都有去調查一下點樣處理啦。甚至佢有失明嘅同事啦，佢亦都諗定點樣去問失明嘅同事點樣去照顧我。如果我真係有一日嚴重到睇唔到咁樣嘅情況，佢點樣都唔會放棄我啦。呢個係佢講嘅，真係好感動啊！今日真係好多謝 Monica 咁感人嘅分享啊！